哇，好曬啊！但係我又唔戴得太陽眼鏡喎，真係慘啦！而家咧呢度就係我哋房，而家行出去，食我哋嘅 breakfast 啊！咁而家咧，我呢個嘢我而家係9:02。而家你冇到10:02啊，其實係9:02。然之後再快5分鐘。又要快5分鐘，咁即係未9點啦。咁呢個頭先就係嗰啲詞啦。你冇點啊？不過你今晚翻去一樣1支咁得啊？乜嘢啊？สวัสดีครับ Good morning 好晒 Good morning 我哋揸呢架車過去啦。沿途嘅風光，呢度真係好靚。尋日佢哋猛咁話大朗 I love you 喎。唔係，係你講得最多喎。No 啦！我哋頭先住嗰間就係呢度啦，係啦，就係呢一間啦。哇！呢度雖然搭咗3-4個鐘頭車連船嚟。但係隻低值得嘅，哇！真係好鬼靚，喺度做嘢都好啊，係咪先？至少1年半載先悶啊，行都有排你行啦，係咪先？佢哋好多呢啲咁樣嘅嘢㗎，就是我是喜歡的，最中意呢啲。style 嘅設計，呢啲設計幾好，原始，你有個尖 room 喎。哇！呢度一排，哇！好攰啊隻手。啦，有啲咩啦？有 mini theatre，又有 library 啊 ，open at 呢度啦。係咪上去啊？係咪上去啊？白色嘅大咁啊，都仲未影完，咁我仍然都喺度嘅，我哋再睇翻啦，環顧一周先，我哋已經去咗咩啦？嗱，我哋就喺頭先住喺對面呢度啦。呢度咧就係食嘢嘅餐廳啦。哇！真係我影咗6分鐘都仲未影完啊！我相信唔會有人白撞嚟食早餐啦，因為即係要搭好遠咧先嚟到啦。呢度唯一唔好咧就好多蚊啦。真係影極都影唔晒啦！啲牛肉乾定豬肉乾咁樣咧，嗰嚿嘢點解？不過捲咗㗎啦。我哋222。咁就有個泰國靚女。好啦，唔影。